首期30萬，你就可以擁有呢套500平方，即係等於5000尺嘅別墅。咁呢度呢，出面就係湖，入邊有溫泉，跟住成個屋苑呢，你可以睇下呢個外立面，好潮呢。喺呢度呢，除咗可以浸溫泉啦，仲可以出下海，仲可以喺你屋企露台呢度去釣下魚。啲咁嘅生活咪你想要嘅嘢咯。嗱，呢度呢就係你個後花園嘅樓梯啦。咁你落邊呢度呢，仲可以做到1層嘅。如果你做埋嗰層呢，你就多咗200平方。佢依家呢個設計呢，係做咗一個溫泉位啦。呢邊浸完溫泉，嗰邊呢你就可以喺度嘆下酒啦，或者甚至乎喺度傾下閒偈都 OK 嘅。咁你客廳位呢，佢呢度冇做房嘅，咁你呢度可以作為一個休息區啦。咁呢邊個位呢，你可以做一個中空嘅島台啦。咁你喺呢度食飯、煮飯，或者喺呢度10幾20個 friend 喺呢度度假。再睇翻佢嘅前花園位，呢個位呢，就係你可以喺呢度燒烤啦。跟住呢度呢，都係有一個休息區嘅。咁呢度呢，入邊呢，仲有一間套間嚟嘅。呢個呢，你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啦，咁入邊仲有一個衛生間㗎嚇。呢個位呢，就係你屋企入門嗰個門口位啦。嗱，你哋可以睇下出面嘅整體嘅環境，同埋呢個整體嘅外立面呢，佢係比較現代式嘅。上面啊，仲有個超級大露台啊。樓呢度呢，仲有一個公共嘅衛生間嚇。跟住呢個位呢，你就可以作為一個接待室啦，或者作為一個茶室啦。2樓上面呢，佢依家做咗2間房嘅。嗱，我哋先睇下呢間房先。呢間房呢，佢都可以望到我哋呢個嘅湖景。你睇下，成個景觀係咪好靚仔係嘛？呢個套間呢，佢係做咗一個主人房。嗱，床頭瞓喺呢個位，一瞓醒覺，打開個窗簾，哇！你呢個舒適嘅空間，同呢個釋放嘅空間，你話舒唔舒服？呢度放埋嗰一個浴缸，更加正啦。嗱，你夫妻喺度點樣玩都得。邊仲有一個衛生間㗎嚇，出面呢度仲有一個大露台嘅，大到你啊！嗱，首先呢個位呢係細嘢嚟嘅啫，大間嘢喺嗰度。嗱，你可以連接埋呢一個嘅露台位，過嚟呢度，呢度仲有一個空間都係你嘅，係嘛？你可以喺呢度望下星星，望下園林。咁你要園林景，你咪話喺呢度咯。咁如果你要湖景，或者你要出面嘅，喺出面嗰個空間咯，任你選擇。咁其實人生真係冇咩好求，你求嚟求去，咪都係最終都係想有一個自己舒適嘅環境，同埋一個真正享受嘅地方。咁呢度會唔會係你最終嘅歸宿？嗱，如果你想喺大灣區揾一套真真正正屬於自己嘅別墅，嗱，咁呢度呢，不妨 WhatsApp Peter 同你深度了解佢。